喂，大家好啊，師張。咦，而家仲有1分鐘就去到好震撼嘅抽龍珠係啊，抽龍珠啊！而家咁其實我對龍珠呢輯嘢呢就非常之有愛嘅，所以無論如何，我龍珠我就一定要齊 set 嘅。咁聽聞呢，哇好型喎！等 screenshot 咗佢先。哇，好啦，係喎，等開翻啲聲先，有啲叮叮聲先好聽㗎嘛，係咪？銀彈唔緊要，咦，無限喎，兩抽，唔好有無限咩？咦，落屏，第3抽，咦，餃子，我驚會唔齊 set 咯。4抽，有 WhatsApp 添。哇，冇加達喎。先，咦，先，銀彈而家仲差邊個呢？差嗰個叫咩啊？笛子魔童係啦，但係未有金彈咯，好冇？屌！我屌你啊！啲石越嚟越少，撲街！唔係齊唔撚到 set 啊！屌你！抽到200粒石就停一停先。咦？笛子魔童？咦？等先，銀彈仲有邊個未出？唔知喎。死啦！啊！天津飯記得啦，抽到200粒石都仲係，第1粒金 ，yes！ 孫悟空唔錯啊，有孫悟空，天津飯出咗嚟，仲有第1隻天津飯。其實都係要追金嘅，其實都係冇所謂。但係啲金機會率好少喎，咁睇落，我覺得。因為間嗰4隻金蛋我都會全部29出晒佢。之前打咗少少297，準備。屌你老味，冇金蛋嘅！仆街！仲有點，因為呢個係日版咧，就冇得活機再拍片，所以迫於無奈就係啦，用住呢個方法拍住先，揾部機錄低佢。去到150石都冇金蛋就重按，但係好少金蛋咯，我覺得。真係齊唔到 set 嘅喎，其實你話咁多抽都好，真係嗰種齊唔到 set 嘅咯。咦？屌，係咪冇咁大嘅部機？我聽人哋講過咩？總之你一開始最早嗰批人應該最多金蛋嘅喎，怕俾人搶撚晒啊！我抽到一發，out game 就重按先。屌，冇金蛋嘅呢部機，一般嘅事實我已經決定咗重按。係一個好小學雞嘅行為，但係我決定咗要重按。
繼續我哋嘅抽啦。啱我出20幾下出一粒金，敷引咗。嗱，重安唔好孫悟空，屌你齊唔撚到 set 喎，仆街！真係齊唔到 set 喎，你咁搞法。咦？唔犯 OK， 即係而家仲爭，咦？而家仲爭比達同埋佢個仔。抽到100石，再重安下先。其實50，人哋話咩2 pack 可以追齊喎，真係唔覺咯，係嘛？2 pack 係真係追唔齊，話俾你聽真係。抽多3下 out game 先。我仲有幾下抽，但係要追嗰2下，好難。即比達同埋佢個仔好難出咯，屌！咁可能本身我感覺上即係咪啲金蛋即係咁鬼少嘅咧？查實係少咗一個點啊，好冇？50抽都唔得，唉唔得，重安，我已經決定咗重安。繼續，屌你老母，真係唔撚到 set 喎！哇，11隻落屏，升技冇難度啊！仲好多加蛋添。咦？可能天津飯少咗得3隻啫喎。哇！最後一 pack 要追2隻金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困難嘅事情嚟啊！真係冇金嘅部機原來。嗱，各位你見到我已經中咗伏。咦？比達 yes， 差一隻杜拉底格斯，金，屌，差隻杜拉格斯就俾我啦，屌你，杜拉格斯啊，杜拉，哇，我覺得隻落屏係可以爆技喎已經，佢升幾下咧？咦，杜拉底格斯！屌你老味啊！做10抽，咦？連中2金 ，yes 齊 set。咁我一共幾抽咧？係啦，同大家直擊一下先，真係好辛苦，好想喊。仲有50隻剩低，哇！其實呢度啦，呢度開始計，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、5、40、43抽就齊咗石啦。咁呢啲咁嘅撚嘢全部踢鳩咗佢先屌。好啦，咁有咩叫有愛咧？因為其實呢啲 set 嘢咧，我就真係好喜歡佢嘅，即係唔係我係對龍珠好有愛啦。咁所以我決定咗咧，嗰啲金蛋咧，就全部都297咗佢。好啦，
食嘢啦。杜拉底格斯，咦？我打到食唔掉。嚇得我以為想升級添。咦？之後仲有孫悟飯啦，係咯。咦？仲有50隻可以打嘢喎，唔錯啊！感覺都非常良好。冇事啊，要解翻。就孫悟先，呢隻比達打聲啊！咁呢一間呢，就到大家最喜歡，亦都最中意睇人仆街嘅呢個升級環節㗎啦。咦？有時咦唔係兩隻孫悟空係喎，食咗隻先啦。咦？家條片快喎！好啊。我全部，我哋睇屬性咁啦。金蛋我就唔食升級啦，咁我食樂平先啦。屌佢我真係好撚驚，我真係好撚驚佢會唔撚升級屌。等先，俾啲咩祭品佢好咧？啊，俾呢個屌。好啦。屌仆街大食公炒嘅通常。屌你啊！5隻升唔升級咧？屌又大成功！屌升1級。屌你啊！食10鳩幾升1。屌你都嘥鳩晒啲石。水屬性咩嚟㗎？喺呢度，算啦，由佢啦，唔理佢。咁仲有啲咩可以食咧？係打返粒星先啦。天津飯就唔食啦，得3隻。極紫魔童有5隻，試下先。其實喺呢個之前呢，嗰啲普通嘅升級我都試過。今次嘅幾入呢係有少少問題，係成日都唔升級，2升2下喎，唔錯，非常好感覺。孫悟空我唔食啦，無限啦，無限。我真係好中意佢個冬菇頭，唔係冬菇頭黐筋，因為而家夜所以有少少語無倫次。光頭，再加個6粒點，好 sexy 嘅。識唔識記得 ？Yes。會唔會？唔好呢個啦，會唔會食2升1咁好飲品先？sorry。屌，有啊。暗屬性有啲咩咧？原來餃子係暗屬性唔記得咗添。好啦，食埋餃子，啱好5隻喎。
唉，屌你啊！又炒。好啦，咁總括一下，我諗幾多抽啊？40幾啊？43啊？好似43抽係。咁啦 ，set 就齊咗啦，係啦。咁孫悟空1、2、3、4金嚟嘅，1、2、3、4、5咧就銀嚟嘅，係啦。咁睇下升咗幾多，呢個升咗1下啦，1下啦，屌呢條冇。呢個升咗2下啦，都唔錯其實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咧條片咧就係咁多啦，就睇下大家對龍珠有冇愛啦。咁因為我就真係好中意龍珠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會全部齊色，咁目的咧就達成咗啦，係啦，好，多謝。